睇下，七六又嚟啦！上次食完我啲嘢咧，佢而家又嚟過啦。呢個我個騎樓啦，嗱，大家認得啦。咁你諗下佢幾近啊？喺呢度啫。跟住咧，好多嘢喎。嗱，你睇下，又有雀仔嚟食我啲嘢啦。見唔見到啊？隻啄木鳥喺度啄啄啄啄啄啊！即係唔係麻雀嚟嘅喎，係啄木鳥嚟嘅喎。跟住咧，隔離咧又有咧鹿咧喺度食我啲嘢喎，喺度成日喺度望住我添。係啊，食鬼晒我啲嘢啊！係啊，食鬼晒我嗰啲士多啤梨啊！嗱，呢個士多啤梨啊，見唔見到光禿禿啊？就係佢啦，食到人哋啲士多啤梨光禿禿啊！嚇，之後咧啲士多啤梨點乜？佢食晒人哋啲嘢啊！呢度啊，食晒我啊！跟住頭先咧出嚟啊，跟住嚇到佢咧係個物跳咗去嘅，跟住佢都唔驚喎，跟住喺呢度繼續再食過。睇下佢一路喺度望住我。我嗰度攝佢咧，佢都完全唔理我喎，好近咋！你睇下呢個我個騎樓，呢個佢，呢個幾近啊！佢都唔怕人喎，真係睇下幾近。哇！仲越行越近我添喎！哇！呢個嘢啊，總之唔好食嗰士多啤梨，食士多啤梨就冇得傾，一定要趕走。食野菜就冇所謂。Here。